咩啊？係啊，我唔知啊，佢又話要跟住我哋嘅。唔係啊，唔係真係。哦，得啦，得啦，得啦。嚟睇住啊！衝得快先可以上呢個斜坡咯。呢度又會唔會又要上斜坡啊？喂，你兩個去邊啊？8尖。係。幫你錄晒啦喎。幫你錄晒啦喎。個媽媽你嚟嘅。
大頭同你影。係。哦，咁乜眼鏡？你快啲，有咩情深説話未曾講嗰啲嘢？我有説話未曾講，哇！頭先幾犀利喺嗰度落嚟嘅。直頭係啦。上面嗰個仲斜嗰度粉雪嗰度。係啊。我哋全部畫咗好多條雪道。好犀利。腳軟。哇！結晒冰啊！係啊，其實上面啲全部都冰嚟。係啊。大風啊，包翻住塊面先。我而家包住下個眼睛啫嘛。哇！好多雪啊！好多戰績啊你。小心啊，跌咗落去啊！你今朝就喺上面32樓食早餐。嗰度。太大啦呢度。連雪嗰啲冰柱啊，老公。屋頂嗰度會垂落嚟。係插落地下。地下有冇啊？地下都溶晒啦。哇！有人攣低啊！俾我影低晒。攣低係好正常嘅事。咁咩先係唔正常？係最衰頭先嗰兩個人喺正中間度坐喺度黐線㗎，你要唞行埋喺耳邊嘛，咁人哋都唔知左避右避咁樣。喺中間唞係好正常嘅一件事。嚇！喺條路中間嗰條路咁窄。佢又係咁講。可能係啱啱攣低咧。哇！你見佢坐得咁悠然自得啲。坐定定喺度，點會啱攣低啊？啱攣低啲人都喺度左掃右掃，左喐右喐啦。佢兩個係好悠閒咁坐喺度唞。一路拍住，咁你一間再畫左邊呢邊，一路拍埋，拍晒兩邊連續唔停，唔使斷開。哇！一身汗。你快啲唱翻首歌嚟聽。我頭先終於都可以瞓咗喺粉雪度啦。你成日瞓㗎啦，你去過好多轉。之前未試過粉雪啊！韓國唔係粉雪咩？對上一次都係粉雪，上次好靚啊！上次因為又落雪。係啊，第一次。好多粉雪。靚過呢度添啲雪。係。呢度係好厚啊，但係佢冰咧。因為落個雨就搞成咁。係。2月尾㗎咯喎，已經係好靚嘅雪嘅時間咯。但係太粉雪嗰啲又頭先太粉雪嗰啲係又好難滑喎，係咪咧？嗰個咁斜嗰度。唔係好難滑，係正常，係俾你迫力用。咁都係。你冇嗰陣時你就仲驚啊！你一路鏟落去。嗰度咁斜喎。你一路鏟落去，你唔知點搞嗰啲。咁點解淨係嗰度粉雪咧？係就係保護你咯，俾你攔住你，唔俾你攣低。零零舍舍就係嗰度粉雪。
因為嗰度太多人女仔咯，無邊有好多瞓住喺嗰度。係咯。我見嚟都係都係得我哋啫喎。唔係啊，上面咪上兩個 snowboard 坐喺度好耐咯。越嚟越體力唔夠咧，就會腳啊唔夠力啊咁，越嚟越攰，跌鑊。準備。睇下兩個女行咗左邊定右邊？佢行去邊邊，我都係左邊。嚇？佢行下左邊玩啦，你右邊你又想行邊度？呢度左邊你都係落佢行咗右邊啊！落森林都係左邊嗰條森林冇啊！你點樣掉頭啊？幾好幾好幾好。拜拜。我唔識聽日文咯。哇！呢個位置嚟㗎。人山人海嘅雪山，你條斜斜呢條路人哋行下。停唔到啊！我撞埋嚟啦！一路追住你撞埋嚟啦，停唔到啊！哇，好多粉雪啊呢度！哇，有障礙物啊呢度，有障礙物啊！哇，好靚啊啲雪啊呢邊！係咪拍片啊，靚女？喂，你可控制下，你俾我你行啊！你放鬆啊，行啊！我跟住你。你當我有朋友？係咩？咁我哋上去落翻嚟啱啱好撞到佢咯。嚇？等埋，你黐埋牆冇阻住人哋喎。
家點啊？落緊定未啊？有幾耐啊？到啦，我去拍片嘛。哇！行喺呢度，唔好踩住，小心小心。我同埋佢一齊坐。